哇，超多人咯！咩事先？你知唔知我哋本身咧就7:9咧已經可以 check in，但係而家幾多點？係8:58咯，即係9點。搞咩咧？BA 發生咩事咧？跟住就聽到啲人講啦，即係有個工作人員講咧，就話因為 technical issue 咧，咁佢明明咧平時一架機可以裝到240幾人噶嘛，佢今次咧話只可以裝到70人，話好似離開地球最後一班機一樣啊！就好多人啦，咁啊走去問啦，咁佢就話其他嗰啲剩咗百幾人咧，就將會係安排咧去第二班機。咁我哋就唔知道，我哋係咪嗰百幾人定係嗰70人裏面咧？但係我哋係要轉機嘅，所以最慘就係我未食飯，好肚餓啊！究竟佢想點啊？你咧有咩感覺啊？我簡直係餓到一個點。我晏晝食咗飲完茶之後，就嚟到而家。你睇後邊多人到啦，已經圍住一個屈咗個圈㗎啦。咁而家嘅狀況咧就係咁樣啦。佢其實個安排真係差嘅，講真。佢而家叫咁多人喺度咧，係等通知咯。係啊，喂，大佬真係，你可唔可以主動少少同啲客講話，你間機有事，或者你嘅安排有問題，咁去講咧？咁而唔係等啲人走去八啊嘛，大佬啊，因為主動少少去做啲嘢，救命 BA 真係。黐線㗎！ It's a very critical situation, so we don't want to happen like this. But because whole airport computer down, halfway, halfway, only A and B is working. That's why we're holding here so long. This is the first question, so you can get back to your queue first. I come back to speak to you one by one, please. Thank you. Thank you. 而家係夜晚嘅10:52。照正常嚟講咧，嗰架飛機就已經飛走咗嘅。佢就話10:45飛㗎嘛，應該喺個跑道度飛走咗。咁但係到而家咧，嗰幾百人仲喺度，仍然都仲係未有安排。咁佢就 one by one 咁樣行去櫃台嗰度同佢哋傾。咁我唔知道佢哋唔肯取消呢個航班係咩原因。佢想點呢？佢又話個機場客運嗰個貨運帶有問題，即係個電腦系統。咁但係我睇到隔離嗰啲呢，就 free 嚟咁樣寄晒啲行李咯喎。講真，你7點幾鐘要嚟 check in， 我諗大部分人應該食少少嘢㗎啦，晚飯應該食唔到㗎啦。就算你食咗晚飯，而家幾點啊？而家10點幾11點鐘，應該都開始有少少肚餓啦啩。我未食飯添嘛，仲要佢厭世啦，已經去到。我聽到隔離左右咧，都好多人講話未食飯嘅，係啊，水又冇啦。咁想點咧？派支水都唔得嘅。咁你知道機場客運站係冇水攞噶嘛？咁要去7-11買啦。咁但係有啲單拖一個人嚟噶嘛，咁就係啦，又唔行得開啦。佢係要 keep 翻你坐企喺度排住隊啦。可以話 BA 今次個安排真係差得好離譜。而家11:08。咁原本呢班機咧係10:9咧起飛嘅，咁就好明顯飛唔到啦。咁而家咧就逐個排過去咧，其實就喺度傾 deal，咁就每人都有自己一個 deal，咁啊所有人都係為咗傾個好 deal 噶啦，係咪先？咁頭先就有啲人講完個 deal之後咧，就講佢最後得咗啲乜嘢嘅。咁頭先有個人咧就話佢哋最後咧就安排去聽日嘅 evening嘅機，咁就佢 book 嘅酒店嗰啲咧，佢可以 can 翻去咁樣嘅。咁我哋而家就等緊有冇 good deal 啦。而家哇條隊其實我諗起碼呢我哋排到嚟呢個位，我諗都要1個鐘先排到過去，因為傾 deal 嘛而家係。
唉，厭世毛啊！其實咧，我哋頭先食晒個背囊嗰啲餅啊、薯片啊，已經冇咁肚餓噶啦。唉，但係真係其實我7點半到已經到，你而家11點09分，3個幾鐘啦，真係人都癲，同埋個安排真係我覺得係極之差咯。你冇理由最後嗰分鐘先同人哋講有問題啊機啊，佢又唔係正式 official cancel。咁而家睇下去到可以傾到啲乜嘢啦。而家報時11點33分，去到隊頭啦，剩翻一隊，跟住到我哋啦，睇下咩雕啦。再落去 Belfast。係啊，再落去 Belfast。首先我要前行住啦，因為隻機本身咧有個好嚴重嘅 technical issue。哦。佢走到，但係咧佢有好嚴重嘅一個wing problem，所以咧絕大部分嘅客戶都收唔到。哦。That's why 好多客我哋都係要轉走。而家咧就今晚直航嘅倫敦機冇晒㗎啦。咁如果坐聽日嘅話咧，因為你哋再轉機落 Belfast 咧，其實聽朝早 Cathay 有機嘅，因為如果我哋咧就聽晚同一個時間。咁暫時我睇下個位先。仲有幾個位嘅，咁如果坐翻我哋嘅話咧，就變咗你26號先翻到去 Belfast，睇你 O 唔 OK？如果你 OK 咧，就直接坐我哋。嗰日但係我想再早啲，我就要睇下今朝早嘅 Cathay 倫敦去到係下晝啦，再睇下個 Belfast。哦，你想？我係擔心我其實行李嗰度會唔會有問題㗎？其實我會幫你轉。咁如果你本身譬如差完一件，咁咪照繼續一件咯。如果你本身有 prepare 個 extra bag 嘅話，我就會加翻俾你。嗰啲冇問題。但係都係要23公斤咯。咁使唔使自己出去攞行李，然後再去轉 BA 㗎？嗰個轉到係基本上都係轉翻 BA 㗎啦。哦。係啦，除非你唔係喺倫敦啦。如果譬如係要經舉例要經 Amsterdam 先落翻去 Belfast 咁咪直接。盡量我會幫你係一隻飛過。OK。咁睇下Cathay 佢有冇係去到可以駁到去 Belfast 嘅？但佢聽朝早嗰隻，因為如果 cafe 去到，我要轉翻。滿啊！我驚佢冇一齊。可以8名咁樣。哦。聽朝早有，聽朝早有機，不過全部而家係10。咁要翻 BA。咁佢除咗朝頭早冇第二班㗎？因為佢再晏啲個班就哦，咁一係 BA 咯，係咯。嗱如果你專登我俾酒店咧，會耐。如果你唔介意嘅話咧，就我建議你而家睇下附近呢度唔使搭車嘅，會唔會 book 咗先？但係就之後揾BA 嘅 destination 嗰個時間會耐嘅。你可能真係我估係通常真係可能2個月嘅，先可能同你搞到俾翻啲錢你咁樣。咁如果你等我嘅話咧，就可能要等到成12點半先至有機會。係啦，因為我點都做晒啲 rebooking 先。如果你哋 book 嘅話，會大概係 book 邊一間㗎？我都係問下 Rico 先嘅啫，因為其他嗰啲未必有出到過去。一係你哋 book 咯，因為其實我哋都未食嘢，我哋去麥記度食個嘢先咯。係咯。咁就會直頭 flight number 全部一模一樣 ，BA32都係駁翻 BA390，不過由24變25，即係25號駁26號嘅機。好啊。好，咁就將兩位轉咗做聽日嘅 BA32，聽日另外一班新機嘅，咁就再駁翻都係咁啱，都係。係。咁酒店要真係要等一陣。好啊。可唔可以留你哋聯絡電話？咁你食啲嘢先，12點半你再翻過嚟我呢度。好啊。好，唔該晒。Finally， 最後個 deal 就係聽晚同樣時間同一班機飛啊！咁乜事幹咁折墮？隻貓喺機場食老麥，終於等到我哋啦頭先。咁就傾咗個 deal 就係又係聽日同一個時間 BA，咁就去倫敦再轉去 Belfast 咯。咁唯有呢一個啦。咁跟住佢會幫我哋 book 埋酒店咯。咁佢本身咧就可以俾我哋咧自己 book 酒店嘅。咁 book 完之後咧就 cam 佢嚟啦。但係問題咧就係 cam 佢講到明咧 cam 嘅時間會好長嘅，起碼2個月嘅。咁我聽到
咁你哋 book 啦，而且佢話叫我哋等到去12點半啫嘛。其實我哋搞掂晒所有嘢都差唔多12點。咁佢買個老麥而家都12點18分啦，已經等多一陣啫嘛，食埋個餐咁，佢都差唔多得啦。即係其實咧，佢咧就有俾 offer 我哋。咁原本咧未夠鐘嘅時候咧，就有翻 CX 就12點鐘飛嘅。咁但係咧，我哋去到我哋嘅時候咧，已經係overtime 㗎啦，係啊。咁其實就正式嚟講，嗰個飛機嗰個名係一樣，但係個日期就改變咗啫。係啊，叫佢褪咗一日翻屋企啦。不過好神奇啊！我突然間諗到一樣嘢就係、頭先嗰個班機咧，佢話有重大 airflow 問題。係啊，係重大啊！空姐咁同我講，我地勤咁同我重大問題。係啊，我唔知點解佢咁都要飛，同埋咧仲要載客嘅。佢仲話係只可以載到啲好少量嘅客，咁少量都咁佢都搏嘅，點解？係啊喎， 10幾個鐘喎。講到係咁，佢一定係有危險性啦。咁點解仲要飛咧？係啊，呢個都唔係問題喎。最有問題點解會有人上機嘅咧？係啊。如果咁樣嘅話，應該係 business 嗰班嚟嘅，嗰批嚟嘅。咁喂，都係人命嚟喎，business 就咁啊點啫？你都俾咪都俾咁多錢，你仲要冇咁嘅危險喎？你都係想 keep safe 啫，咁但係你搭一架咁樣嘅機，究竟 keep 唔 keep safe 咧？佢就話係 airflow 問題啦。咁我唔知道佢個 airflow 問題有咩問題啦。咁但係竟然咁都飛嘅話，我覺得係有少少不負責任嘅。即係如果佢呢個理由係成立嘅話，我唔知道佢俾我呢個理由，我哋咧係咪真嘅？咁可能佢有其他嘅理由啦吓，唔知唔估啦，就係咁樣咯。同埋我覺得佢一早知班機係咁噶啦，點解要搞到9點先安排咧？即係人哋係已經喺度企咗差唔多成2個鐘，個幾2個鐘噶咯喎，先至開始逐個 one by one 咁樣傾喎。你會揀邊個 deal 咁樣？佢9點先開始，仲要係 business 嗰啲先開始，econ 嗰啲都未嘅。跟住搞到有10點幾先至到，先開始喐咯條隊。咁哇，你然後排到去自己嗰個位都成11點幾12點，由頭到尾幾乎企咗就嚟5個鐘咁滯，都4個鐘啦起碼。哇！真係攰咯，又唔夠膽行開，唉！我覺得真係安排得差咯，真係。即係你一定唔會係最後嗰分鐘先知哇！嗰班機載唔到人啊，載得70人。其實嗰班機咧，佢咁安排咧，我覺得佢有原因嘅。你諗都諗到啦，錢問題啦。所以我覺得佢係考量過、諗過嘅。你估佢傻嘅咩？我有啲眼瞓啊！真係謝晒。食完個麥當勞咧，飽咗眼瞓。原來真係謝晒。幾點鐘嚟㗎？而家1點06分啦。1點06分。説好咗嘅12點半啦，去咗邊？係啊。我真係好眼瞓啊！我見到有啲人好進取，直情喺正嗰個 counter 側跟度等。終於都安排咗酒店啦。有早餐食同埋其他㗎？唔知有冇喎？就係 Regal 嘅。而家我哋咧就差唔多成班機啲人都行緊開去。而家係1點37分。1點8到時你。係1點8。Finally。好噏啊！好噏啊！喂，可唔可以？開行個冷氣啊！呢度冇燈㗎，唔係啊嘛？你睇下床頭燈有冇？床頭櫃有冇燈掣？Yeah，啱頭先嗰個。Yeah。開晒。哇！好噏喎嗰陣。呢度中央冷氣嚟老細，冇得教喎。佢應該係可能咧有好多房吉咗喎。你呢度個掣喺呢度嚟。噏到咧，哇！呢個掣點玩嘅？
set to 我呢個溫度嚟嘅噃，medium high 就咁啦。好 room tour 啊，都冇得 tour 噶啦。係一眼望晒。係啊，2張 single bed， 跟住都係嗰啲嘢啦。哎呀，商務酒店嘢咯。係咯，基本配置係啊啊，其實係。有咩景睇啊？哦，呢啲叫冇景，好。OK， 拉埋佢。洗手間，哇！呢間酒店成日經過，泊車亦都泊喺樓下。企缸冇啦，係咁多啦，完。哇！瞓咗一晚，你覺得點啊？咁我瞓得好差，我瞓咗3個幾鐘就醒。我瞓咗4個鐘，好似少咁多，真係的咁多。即係唔係間酒店嘅問題瞓唔到，而係即係本身琴晚已經太夜啦，已經1點幾2點你先，即係起碼2點你先可以達到落床。跟住可能就因為咁樣咧，搞到個人有啲記掛，咁你好似瞓得好差咯，記掛，好煩咯！明明今日呢個時間已經喺倫敦，已經準備轉機去 Belfast 㗎嘛。唔係佢打爛晒所有計劃，真嘅。係咯。跟住你，唉，咁你今日你香港成20幾30度。係啊，又要即刻攞翻啲短袖衫出嚟。咁原本琴日諗住係着晒冬季衫，咁就閃㗎啦嘛。起碼都着長袖衫啦。咁你今日又要喺個篋度抽翻晒啲夏天衫出嚟，仲要熬一日。酒店跟住就12點鐘拋你走㗎啦。跟住我哋夜晚機先飛，跟住嗰幾個鐘頭點咧，仲要可能等佢，仲要唔行得遠喎。分分鐘佢可能會要 call back 喎。我覺得好煩咯。我就算佢唔 call back 啊，你喺東涌要行5個鐘，點行啊？我諗都係喺酒店大堂 hea 嘅啫。係啊，我真係喺度坐嘅啫，真係。係真係冇計啊！係上網再睇多次佢嗰啲賠償細則啦，嗰啲究竟係點樣啦？因為有陣時佢寫到好分到好開嘅，你就上去個網站，即係 BA 個網站去睇。咁就之後終於都揾到，其實係可以有啲乜嘢嘅賠償。你而家個班機咧係已經都唔知叫 delay 定 cancel，其實佢係 cancel 咗之後，然後安排咗第2日嘅機，咁就總共相差有24小時啦，因為係第2日嘅同一個時間啦。咁但係其實佢嘅賠償係3個鐘之後已經會賠嘅喎。因為賠償問題咧，最初我嚟講咧，我睇嘅時候咧就好唔清楚嘅。咁嗰一種唔清唔楚咧，就係因為佢原來分2樣嘢去賠償嘅。係啊。嗰2樣嘢賠償咧，最得意就係嗱，我哋遲咗1日啦 ，delay 咗啦，咁跟住咪中間衍生咗啲食啊、住啊，即係呢啲咯，嗰啲咁嘅嘢嘅。係。咁嗰啲其實咧都有得 claim 噶嘛。係啊。咁除咗呢啲之外，仲有酒店啦，咁就衣食住行嗰啲嘢 cam 啦。都可以補充翻咧，佢嗰度有講 cam 係通常會 cam 到嘅嘢咧，就係transport fee 啦，即係你譬如搭的士由機場搭的士去東涌度食嘢咁，嗰啲係 cam 到嘅。咁食嘢係 cam 到嘅，但係你就唔可以太過 luxury 嘅，即係話去食個米芝蓮又話食個馬卡西嗰啲，其實就未必 cam 到嘅嗰啲。咁如果你一般食嘢喺翻個好似大概呢個商場食嘅嘢，其實我諗大部分都 cam 到。即係你冇理由搭車去到出去港島區，走去唔知邊度食個乜嘢咁，嗰啲就嗰啲車費就唔係。即係你唔好話喺個商場度買個咩 Dior 包包，跟住又買2支香水咁。嗰啲就唔得咯，嗰啲就一定唔係計咯。UK 261嘅法律條例，或者叫做 EU 261。係啦，咁呢2條條例咧係話你架航班咧，如果超過咗3小時以上咧，已經係可以成立㗎啦，已經可以賠㗎啦。咁賠乜嘢咧？原來咧係因應翻你架飛機飛行嘅距離嗰個航程啊，
而劃分翻係長途或者係短途。咁如果你話香港飛去英國，呢個係一個長途啦，9000幾公里啦，係啦，成9000幾公里嘅時候咧，咁已經係一個長途機。咁佢個賠償額咧係達到520磅一個，係啦。金額咧係你落咗機之後翻到去，你先至即係搭完嗰程機啦，翻到去你先至可以申請嘅。係啊，係啦。咁佢覆緊呢 SMS 嘅時候咧，我讀少少下，就關於呢個嘢嘅一啲賠償金額嘅設定先。咁原來咧佢分3種嘅賠償嘅，就係短途航班、中途航班同長途航班嘅。咁短途咧係屬少於1500公里嘅航班啦，就賠償220磅嘅。咁中途嘅航班咧就係1500公里至到3500公里入邊咧，就賠償350磅。咁至於長途嘅航班，就超過咗3500公里嘅航班咧，就賠償520磅嘅。咁記住啦，如果少於4個鐘頭嘅話咧，咁個賠償金額咧可能會係減半，去到260磅嘅。個賠償嘅適用條件咧就係航空公司，即係你嗰個延誤嘅原因係一定要係航空公司嘅責任，例如係技術故障啊，嗰啲機組人員調動問題啊，唔夠人啊，或者可能架飛機又咩唔夠油啊嗰啲咁嘅嘢啦嚇，即係總之係佢嘅問題嚟嘅。嗱，咁但係罷工咧就要好小心啦。如果惡劣天氣唔得啦，冇得賠啦。空中管制罷工啊，即係機場人員罷工嗰啲都冇得賠。OK。機場罷工嗰啲冇得搞。咁總之就係呢個 airflow 嘅問題嘅飛機飛唔到啦。咁飛唔到即係技術故障原因啦。咁技術故障原因咧加埋佢已經超過咗4個鐘頭。因為我哋而家延誤到去24小時啦，基本上就一定賠得㗎。係啊，一定賠嘅。係啦，咁佢亦都琴晚跟咗個酒店俾我哋啦。係啦，跟咗酒店。咁酒店咧係唔係立喺呢個定額嘅賠償底下嘅？係啊。咁而呢一個賠償咧，定額賠償呢個咧係英國嘅法律同埋歐盟嘅法律嚟嘅。咁所以咧，如果你架飛機係飛呢啲地方嘅話咧，咁你可以睇一睇啦。如果真係有呢個咁唔好彩嘅情況，好似我哋咁啦，咁你可以去翻佢嘅網站嗰度 click 嘅，咁有得做呢樣嘢。咁但係你記住一樣嘢咧，就係要留翻低晒你所有嘅 cam form 啦，即係佢咪叫 cam 單啦嚇。compensation 520磅嗰個咧，其實就係你 cap 翻啲 screen，因為通常佢 cancel 咗你個 flight 咧，佢都會 email 俾你噶嘛，咁你 cap 定啦。不過或者你有個 email 都得噶啦。咁你嗰啲資料咯，不過其實你一 call 嗰個 reference number 咧，佢已經知道嗰班機係因乜嘢事咧而延誤嘅。其實理論上咧就唔需要 keep 嘅，咁但係如果你問起你上嚟，你需要有嘅證據咧。就係 email 咯 ，email 啦，係啦，即係你之前 cancel 咗嘅嗰班嘅 boarding pass 啦 ，email 啦，咁同埋新嘅嗰班嘅 boarding pass 啦，同 email 呢兩樣嘢，呢4樣嘢啦嚇，呢4樣就保障自己要 cap 定或者保留低咯，就唔好留喺手就掉佢啦。嗱，咁另外有一樣嘢咧，仲要講一講嘅就係個額外權利啊。如果咧原來啊超過咗5個鐘頭嘅延誤嘅，你係有權選擇唔繼續呢個行程嘅。亦都可以要求佢退款嘅，refund翻嘅，包括係未使用過嘅所有航程嘅路段嘅，即係譬如我琴日我未過嘅，咁我完全退款係可以嘅。咁但係如果你真係要走嘅話，咁你都要買飛㗎啦。咁你都冇人，應該唔會有人選擇呢樣嘢，除非你真係選擇咗第2班航班，係啦，咁你就有機會可以做到呢樣嘢咯。仲有啦，就係如果你嘅航班係由英國機場起飛，又或者係乘坐英國或者歐盟航空公司嘅航班抵達英國或者歐盟嘅話咧，呢啲法規嘅保護咧先至係成立嘅。係啊，即係頭先你講個 UK 261係 UK 261或者係 EU 261呢條法例就係咁樣啦。嗱，咁以 BA 嚟計啦嚇，咁我哋咧就會將嗰條 link 放翻喺下邊 description box 嘅。咁其他航空公司咧就要自己去揾啦。我真係唔係好知邊度啦。因為我哋搭 BA 嘅。係啊，咁如果其他公司，我諗你上網 search 翻咧，即係 delay flight 譬如佢係國泰咁樣，國泰 delay flight、國泰 cancel flight，咁應該都可以揾得到㗎啦。咁我諗佢呢個細則可能好多人知道，亦都有好多人唔知道，咁以為係 cam 咗嗰啲嗰日行程食飯啊嗰啲咁就算㗎啦，咁以為叫咁就完㗎啦嘛。咁但係其實唔係嘅，仲可以有呢個乘客嘅權益嘅。咁可以大家提醒翻大家咯，就係咁啦。
原本7點幾先至可以 check in， 我哋呢一早6點半呢就去排定隊等 check in 啦。經過咁多個鐘之後，我哋終於可以成功 check in。哇！終於都而家幾點鐘啊？7:56，達陣過咗啦！我哋終於都過咗啦，幾勁啊！嗰日班機呢係10:45起飛嘅，但係個閘口呢一早呢已經排滿人啦。我哋大概10:04個字呢就登機啦。上到機諗住件事應該完啦，點知呢飛到去倫敦呢，你估都估唔到呢，得半個鐘頭時間要去轉機。航空公司真係大整蠱啊！朝頭早5:24仲喺倫敦嗰個天空上面，但我望一望張 boarding pass， 我哋張 boarding pass 係6點半 gate close， 而我哋而家係坐緊第58行，得唔得㗎？最終我哋喺6:37跑到上飛機，完全係跑到死咁滯嘅。由降落至到個飛機開門，其實都需要半個鐘頭。我哋大概6點鐘呢先至可以呢離開之前嗰架飛機，然後呢再用半個鐘頭呢去過 border 同埋 security check， 簡直係不可能嘅任務啊！完全係唔跑唔知身體好啊，唔係吹水㗎，真係有圖為證啊！一落地呢，我哋就已經 WhatsApp 呢俾 Mada 啦。可以清楚睇到個 WhatsApp 顯示呢係5:36都仲未拍到去停機坪嘅。我哋又以為上到去 Belfast 飛機呢就可以平平安安返屋企啦，跟住點知其實仲有後續嘅。會唔會記失呢？好緊張啊！2月26號8:48抵達 Belfast。點解我哋可以咁輕便就走嘅呢？今次呢個旅程呢，係集我哋所有嘅不幸於一身啊！亦都可以話有幸有不幸啦，勁抽啊！今次咁我哋而家呢，就係翻咗嚟 Belfast 嘅 City Airport 啦。咁我哋就攞行李，咁啊發覺行李又係唔見咗啦啊！咁佢呢就好明顯係寄失咗。咁寄失咗點呢？咁咪寄翻俾我哋咯。咁下一班機會跟翻嚟嘅，咁直接送翻我哋屋企。最終我哋2件行李呢，大概喺中午時分呢就送到屋企啦。如果大家呢揾唔到自己件行李呢，就一定要同個職員講。咁我今次呢，就係喺網上邊呢 BA 個網站呢撳咗呢唔見咗件 baggage， 跟住再向個職員顯示話我報咗唔見咗，咁佢就會再登記翻嘅。咁佢會睇到你個地址就得㗎啦。咁就大概架機翻到嚟之後1-2個鐘頭後就會去到你屋企嘅。跟住落嚟呢，就會講下呢喺 BA 個網站呢點樣去 cam 啦。其實佢就都好簡單嘅，撳入去呢，無論 cancel 定 delay flight 呢，其實最終呢都係去同一個位，就係你係 cam expenses 定係 EU261。咁你可以兩樣嘢都一齊 cam 嘅。咁第一個步驟呢，就係 cam 呢你啲飲食嗰啲嘢啦。咁嗰啲飲食嗰啲其實呢，就係你全部影晒啲單，然後你寫翻用咗幾多錢咩$，咁跟住就 upload 上去嘅啫。中間呢，要 kick 翻呢航空公司安排咗你邊一架機去搭翻去倫敦嘅。但係其實我第一次填完呢一張 form submit 完之後呢，係冇想像中咁順利㗎。等咗幾個星期之後呢，佢竟然回覆我呢，佢話呢一班機呢只係 delay 咗60分鐘咯。佢仲呢列晒呢佢點樣 delay 咗60分鐘。咁所以呢，我係 cam 唔到去 UK261。但係神奇在只係 delay 咗60分鐘，點解我可以 cam 到佢所有嘅飲食錢呢？而個飲食費用係第2日衍生嘅喎，所以其實係好矛盾，佢自己根本就冇 check 過呢每一個乘客呢個上機嘅時間嘅。就算我 send 埋 boarding pass 俾佢都好，佢都冇睇過噶。基於我有少少唔順氣，所以呢，我就問一問 AI 我可以點做啦。最後得出一個答案呢，就係佢哋官方個網站 cam 嗰個位置呢，係佢哋最快會回覆嘅地方。就即使你 send email 俾佢呢，佢係唔會睇嘅。
所以最好嘅方法呢，就係開一個新嘅 account cam， 咁呢，就喺裡面嘅 additional information 呢，就寫翻呢係 escalate 去某一個 case 嘅，咁佢就自然會呢再收集翻你之後補上嘅嘢啦，同埋你嘅投訴呢，去翻你本身個 existing case 度嘅。咁樣做的確 work 喎。佢2-3日後呢，佢就話俾我聽，我哋已經 hold 住你個 case 㗎啦，你放心啦，我哋可以再收集下你一啲 information。我係重新有條理地 send 翻啲資料俾佢。而家呢，我都仲係等緊 BA 嘅消息嘅，咁但係喺個 status 度呢，我 check 到已經變咗係 progress 㗎啦。咁希望會有好消息啦，但係如果真係唔係一個好消息嘅話呢，咁其實都唔使失望嘅，仲可以呢有終極投訴嘅，就係投訴去 CEDR 啦。CEDR 呢係監察航空公司同埋電信商嘅一個組織嚟嘅，而佢哋呢係有公信力嘅，係可以幫到所有嘅苦主嘅。但係要揾 CEDR 之前呢，前提你係必須要呢個投訴呢係超過8個禮拜，航空公司嘅最後回覆之後嘅12個月內。咁今條片呢就嚟到呢度啦。咁中意呢條片呢，就 like、share、subscribe 啦。係啦，記住 like 埋我哋嘅 IG 同埋 Fast 啦，因為 IG 同 Fast 咧就基本上我哋係特別容易 update 啲啦嚇，係啦。大家都可以分享下咧，你哋有冇搭飛機咧遇上呢啲咁奇怪或者呢啲咁不幸嘅事情？下集見，拜拜。